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喺 YouTube 呢個頻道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，如果你有兩個瑜伽磚，可以愛嚟有咩用途？咁第一個用途咧，我覺得佢開背係好好。咁我哋可以將佢擺成一個咁樣嘅形狀，一塊打橫，一塊打直。我哋嘅腹部就擺喺打直嗰塊晾起嗰個面。然後將我哋嘅肚、腹部嘅位置擺上，跟住佢就會減少我嘅手腕嘅用力，所以呢度幾好。留一陣間，然後你可以試下捉腳啊！捉完腳之後，你可以用腳向後嘅力量去拉高你嘅胸口，令佢打開再多少少呢個感覺。跟住你可以變一變嗰個形狀，所以係打直嘅咁樣，一嚿係棟起喺你嘅身體嘅前方，直擺喺地下就係喺你身體嘅後方咁樣擺。如果咁樣擺嘅時候，我哋可以試下，又係個腹部擺上去。所以今次嘅擺法係兩嚿都打直。手去捏後邊嗰嚿磚，起腳，都幾好用，係咪啊？跟住可以用佢嚟做多少少嗰個成個身體，用翻個腹肌收緊嘅感覺，一個擺喺你嘅肩胛骨嘅後方。我擺呢度嚇，咁我可以做少少，我托住我個頭先，等條頸冇咁攰，做少少腹肌。跟住我用我曲腳嘅感覺，曲腳踩個地，令我嘅髖關節離開張墊，然後我將第二嚿磚擺喺我嘅脊椎下底，跟住我扶住嚿磚，你睇下可唔可以升起腳先？可以嘅話，收下巴。呢個都幾得意。仲有好多用途嘅，要輕鬆啲都可以。睇下有冇機會下次再同大家介紹先。多謝大家嘅觀看，下次見。希望好快可以喺課堂上同大家見面。Namaste。